今日咧係11月30號，啱啱食完晚飯啦。睇下妹妹喺度做乜嘢自己嚇？嗰張凳咧本來擺喺茶几隔離嘅，跟住而家佢唔知點樣拱咗去嗰邊，又拱咗嚟啦，自己推住張凳行。你做乜嘢啊？你諗住篤落隻腳度啊？你聽下，一邊一隻啊！去邊啊？哇！大佬你好驚你啊！我真係亂來的。你睇佢，你行咁快，唔得嘅，你唔可以當呢個學行車嘅喎。但係咧，你唔俾佢行咧，佢又周圍爬喎。你睇下佢擁住張凳就喺度行㗎啦。哎呀，真係恐鬼怖。好，睇下佢先。好，哎呦，坐低咗。哎呀，哇，好危險啊！哎呀，真係點啊，危險人！睇下佢個鼻流鼻水，又唔肯俾你抹喎。等人睇下你幾多嘢？邊個嘢住啊？學行好快啊，好快識行啊，好穩啊！而家企得其實係咪啊？係咪企得穩啊？幾時放手自己企啊？識唔識啊？大俾佢轉啦，轉咗個台啦。哇！呢個北京松花蛋缸呢，係我阿爺以前做生意個蛋行留落嚟嘅，幾廿年啦！呢個蛋缸皮蛋缸，依家揾唔到，攞咗嚟做茶几。跟住台面呢個呢，呢個面呢，就喺文萊買翻嚟嘅，印度做嘅。本來有三腳架咁樣嘅，但係個腳架唔靚，所以就用呢個皮蛋缸嚟到去托住佢。有啲似嗰啲叫咩啊？裝骨嗰啲叫咩？金塔猜！睇翻妹妹先，妹妹已經唔知點樣飛咗過嚟啦。頭先我講緊嘢嘅時候，係佢我跟住飛咗過嚟。喂，你點啊 ，BB？